家有冇试过咧同朋友倾偈嘅时候，咁啱倾到一啲需要计数嘅话题，例如系今次网购 discount 平咗几多钱，或者系你食饭大家除翻开要俾几多？每次倾到呢啲话题嘅时候咧，都要先弹出咗个 app， 计完咧再翻翻入去再讲翻啦。其实咧每一次弹出弹入计数咧都真系几麻烦噶，所以今日咧就教大家 set up 一个快捷嘅方法，直接将个计数机咧加入去个键盘度。首先咧去 App Store 度下载翻一个键盘版嘅计数机先。跟住咧，再去到設定入邊，撳一般，再選擇翻鍵盤，然後咧再揀翻呢一個新增鍵盤，咁咧就可以見到一個第三方鍵盤嘅選擇，亦即係頭先你 download 嘅嗰個 app。撳咗出嚟之後咧，就搞掂噶啦。之後咧，如果你想喺個鍵盤嗰度咧揾翻個計數機嘅話咧，好簡單，只要撳翻下邊呢一個地球掣，切換過去咧，咁就會變成計數機噶啦。